唔緊要，我哋接呢一個吓，即係你之前嗰個可能錄得冇咁好，不過呢度我哋繼續落去啊。好啦，但係如果兒女或者兒女悔改吓，盡心盡能盡意盡力咁轉向主佢哋神，而且4倍彌補佢哋所犯一切嘅侵犯咧，我哋嘅義憤，即係我哋嘅嬲咧，就要移開。似乎任何時間、任何嘅後代，只要去悔改，神係原諒佢哋。48節，主你哋嘅神說，報復將不再臨到他們，他們的侵犯永不再被帶到主面前，作為對佢哋嘅見證。呢章咧係講佢哋點樣面對佢哋嘅敵人。神從來喺呢度都冇教佢哋你點樣打返佢哋啦。嗱，你3、4個咧就喺左邊，5、6個喺右邊，你哋用槍定用刀啦，甚至用炸彈啦，或者用其他嘅方式咧去報復佢哋。呢度一路都冇講，亦都唔會講。喺98章你睇到啲咩啊？唔好忘記98章咧係對密蘇里州嘅成員，佢哋面對困難、面對被迫害嘅時候咧，神寫翻嚟嘅一個信，係話俾佢哋聽應該點樣做。神係話俾佢聽，你哋寬恕。佢話俾佢哋聽，你面對嘅困難，你先睇下你自己點樣先。你哋要悔改。無論你中唔中意都好啦，或者你做唔做得到都好啦。呢個咧，神話俾我聽，你作為一個即係唔係普通嘅聖徒啦，你作為一個咧即係更你想升呢嘅聖徒啊，你就必須咁樣做。好，第99篇咧就講一個教會成員啦、領袖啦，可以咁講吓。咁咧叫做約翰莫達嘅吓。咁咧佢其實喺30年11月咧係洗禮加入教會。咁佢一個好特別嘅故事，我哋可能都聽過下，就係佢嘅太太生咗雙胞胎，然後死咗。咁而呢個雙胞胎咧就俾約瑟咧係領養咗，記唔記得？咁咧早期咧啟示咧係叫莫達去傳道，其實咧佢傳過好多次道噶啦。咁我哋睇下咧，神咧係俾佢嗰個召喚係啲乜嘢？我話主啊，看啊，主對我僕人啦，約翰莫達，佢話佢叫佢召喚佢進入東部去傳道，一家到一家，一村到一村，一城到一城，去邊度傳啊？喺迫害同埋邪惡當中，向當地居民傳播我永久嘅福音。睇到嘛？佢話向當地嘅居民，當地嘅居民咧係就係迫害我哋，對我哋唔好嗰班人啊，你都要向佢宣講福音。佢話凡係接受你嘅咧，就係接受我，咁你就會有能力食住神聖之靈嘅明證吓，去宣講我嘅話語。聖靈咧係即係已經係講明咗會幫助佢去咁樣做噶啦。凡係好似小朋友咁接納你嘅咧，就係接納神嘅角度，咁啊必蒙憐恤。拒絕你嘅咧，咁咧就俾我父同埋我父嘅家拒絕嘅。咁你喺途中咧就可以潔淨你哋腳，作為對佢哋見證啦。咁呢個洗腳嘅儀式咧，我哋唔講啦，我哋已經講過幾次啦。你話看我好快就會嚟審判噶啦，證實佢哋對我犯下一切不敬虔嘅行為。即係如果呢一班唔願意接受福音嘅班人吓。第6節，我實在告訴你，你嘅子女咧係會獲得供養。咁當佢傳道嘅時候咧，有人咧係看顧佢子女。而且今日當我哋傳道嘅時候咧，神係應允我哋咧，佢會看顧我哋嘅家人。咁佢哋咧會被妥善照顧噶啦。幾年之後，如果你向我要求咧，你都可以咧係繼承你嘅產業嘅。即係話咧，你會有一個管家嘅職務，我會有地方俾你，咁叫佢繼續傳播佢嘅福音。而事實上咧，佢係多次傳教嘅呢個人，喺31至33年嘅時候去到密蘇里、俄亥俄啊、維珍尼亞同埋美國東部傳道嘅。35至36年咧就去佛蒙特同埋紐約傳道。44至45年咧就喺
印第安納嗰度。51至53年咧就去咗澳洲傳道啊。呢個係一個喺教會裏面咧幾即係喺傳道事工裏面咧做到好多嘅人。咁你會睇到咧，佢呢個人咧係好願意咧，係為神作佢嘅事工。佢嘅優先次序係點揀咧？啊，咁咧，興格萊戈登會長教過我哋嘅優先次序，第一就係神，第二係你嘅家庭，第三咧就係教會召喚。咁如果你今日喺度選擇做邊樣先咧，你不妨去記下呢個次序。Number one 係神，Number two 係你嘅家人，Number three 係你教會嘅召喚。因為咧，好多人咧以為佢嘅忠信咧就係將教會召喚擺第一，唔係咁樣嘅。你只要將神擺喺首位就得啦。好啦，跟住第18章咧就俾施密約瑟同埋西得尼咯。嗱，我哋知道啦，喺米蘇里州嗰個迫害啊越嚟越大啦，係咪？咁但係咁大嘅迫害，你唔係走咩？神咧同施密約瑟講你去做傳道工作喎。咁傳道工作做唔做到啊？喺咁大嘅迫害之下，咁咧其實咧約瑟咧係做咗，即係呢個傳道嘅工作係做得幾好啊！咁我哋一陣間睇下嗰個成果嚇。咁呢度佢講我個朋友西得尼同埋約瑟啦，我要你即係我要話俾你聽咧，你嘅家人咧都安好，你宣講福音唔使擔心嚇，你嘅家人我會保護佢哋嘅啦，佢喺我嘅手中。我會咧用我認為最好嘅方式咧，係對待佢哋嘅，啊，因為我裏面有能力啊嘛。咁所以佢話你跟隨我啦，聽從我啦，即係我俾你嘅勸告你聽咧。咁而家神就俾約瑟同西得尼叫佢去傳道啊，啊，特別係約瑟其實好擔心佢嘅家庭啊。原來當時咧有個人咧叫 Herbert 之類啦嚇，佢咧就即係對聖徒唔好嘅。啊，而且咧就發覺一啲威脅咧，就話即係會搞約瑟啦，同埋佢個家人。所以佢傳道嘅時候咧，約瑟係好擔心佢喺加德蘭屋企嗰個家人係點樣咧？啊，特別咧喺加德蘭而家越嚟越多報告話，哇，有好多人咧，即係對聖徒唔好啊，有好多暴力嘅行為啊，暴力嘅語言啊咁樣。咁而呢個咁嘅啟示喺呢度嚟咧，就係話俾你聽，我聽到你個問題啦，但係唔需要擔心吓。點樣唔需要擔心啊？大家擔心㗎係嘛？如果你傳道嘅時候，你屋企嗰度有打緊仗嘅，你擔唔擔心啊？你擔心㗎。咁所以咧，神咧俾呢封安慰嘅信佢吓。第3節佢話，看咯，我有好多人民喺呢個地方。同埋喺附近嘅地方，呢個東部土地上面嘅附近地方，你放心去啦，一扇有效嘅門咧係打開啦。所以我主已經向你哋啊，已經令你嚟到呢度，因為我咧為咗好多靈魂嘅救恩嚟咁樣做。原來呢兩個人去傳道咧係好有道理，係必須咁嘅啊。咁所以話你去啦，你要宣講我嘅福音啊。除咗咧係即係有一個人咧就成日都恐嚇佢嘅家人之外，啊，另外就係嗰度嘅地方咧已經咧係唔係好安全啊嘛。但喺33年9月嘅時候咧，其中一個人叫 Freeman，一個教友啊，咁咧即係佢一個新嘅歸信者嚟嘅，歸信咗幾個月嘅啫。佢探訪約瑟咧同埋西德尼嘅時候咧，就話你可唔可以去紐約嗰個地方嗰度去宣講福音咧？因為我有啲親戚喺嗰度，我好想咧佢即係我啲親戚咧係會聽到你宣講福音。而呢個地方咧就距離大概一個禮拜嘅行程。咁佢咧，施密約瑟，佢聽完呢一句即係神話，你去啦。咁佢真係咧係有去到嘅，去宣講福音。但係當然啦，我哋唔知真正即係喺呢個時候，佢唔知道真正我使咗幾多人啦，我幫到幾多人歸信啊咁樣。咁佢又同佢講下喺嗰個時候咧。
啊，佢話我會俾你當講嘅說話，因為約瑟一直覺得自己唔係好識講嘢噶嘛，記唔記得？佢覺得自己唔識講嘢噶。啊！但係咧，佢話我俾條誡命你哋無論宣講啲咩事咧，喺所有嘅事上咧，都要奉我嘅名，以莊嚴嘅心情、溫順嘅態度咧去宣講嘅。你去講嘅時候個態度係乜嘢咧？好決定咧，亦都決定人哋去接唔接受你。佢話我俾你應許，如果你咁樣做咧，聖靈咧係會澆灌落嚟，為你哋所講嘅嘢咧係作見證嘅。佢話我認為係必要嘅，OK？約瑟咧，佢話聖靈會幫你講嘢，你要講嘅嘢咧。咁西得尼咧，咁西得尼咧，佢話咧佢要成為一個發言人啊，呢個係佢嘅召喚啊，佢係約瑟嘅發言人，即係話約瑟咧就專係接受啟示，要講啲乜嘢，而講上台講嗰個人咧就係西得尼。仲記唔記得西得尼咧？佢其實咧即係俾個暴徒咧整親佢個腦有啲事㗎。嚇，後尾咧，啲人話佢咧，即係開始晚期嘅時候嚇，即係開始嗰個意識唔係好好啊。但係呢個時候咧，神話俾佢聽，佢係一個發言人，因為咧佢話我要俾佢能力，令到佢見證咧係有力嘅。咁事實上咧，佢咧係講嘢好叻嘅，佢嘅見證係好有力嘅。雖然有時啊，甚至乎咧，約瑟唔係好想佢講咁多添啊，但係佢都會講嘅啊。咁佢話咧，我會俾呢個人能力咧，佢係講解一切經文都有力。哦，西得尼原來有一個咁特別嘅能力，就係講解一切經文。咁咧，約瑟愛做咩咧？係作為啟示者。令到佢知道一切係關地上同國度所有真實嘅嘢，所以咧佢話你一路去傳道啦。12節叫佢哋去喜樂啦。點解喜樂啊？因為我一直都會與你們同在啊嘛，一直到底。呢個係神對好多傳教士嘅承諾。佢話我會喺度同你一齊噶啦。咁咧，而家我俾你哋一句有關錫安嘅說話。錫安咧。喺一段小時間之內咧，係就責罰，但係都會蒙救贖嘅。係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應許。佢講緊密蘇里州，佢哋會被就責備嘅，但係又會蒙救贖嘅。佢有叫其中兩個人奧辛海德同埋約翰哥德去傳道，遵守我誡命，佢哋必得救。佢話你安心啦，啊！即係你唔使擔心你嘅敵人啊，又唔使擔心你嘅朋友，佢喺我嘅手中啊吓，佢叫佢哋安心。萬事咧必為正直行走嘅人共同效力。如果你係正直嘅咧，所有發生嘅嘢你唔需要擔心，佢會為你嘅益處，使你哋得益處，亦都係令到教會聖化。佢話，亦都咧使教會咧係聖化。咁你今日所面對嘅問題啊，頭先有成員問點解呢啲事會發生呢？哦，原來唔單單咧係使佢哋得益處，亦都係令教會聖化其中一個原因。佢話我會為自己咧興起一群咧係純潔嘅人民喺我哋當中咧，佢係呼求主嘅名又遵守誡命嘅人，佢神咧會親自咧去幫忙嘅。咁約瑟斯密同埋悉力尼佢去傳道啊，咁佢用咗幾多時間去傳道咧？佢係12月12號去到，咁傳道到11月1號，咁呢度就2-3個禮拜嘅時間嘅啫，即係唔係好多吓。咁佢哋咧去到即係一 group 嘅地方嗰度咧，去宣講福音。點解要提咧？因為咧頭先你講嗰個 Freeman 咧係介紹嘅。佢介紹咗幾組嘅人咧，俾佢傳道。咁佢喺度傾偈嘅時候咧，宣講福音裏面咧，其中一個歸信者嘅女士啊，叫做 Lydia 嚇。呢個 Lydia 咧，最後咧係嫁咗俾內特紐奧內特。記唔記得紐奧內特呢個名啊？係約瑟嘅一個即係好初期嘅歸信者嚟嘅嚇。咁所以咧就同佢好熟嘅嚇。佢係嫁咗俾呢個人啊，
咁其實呢3個星期到嘅傳道咧，將來咧係會引致大約即係成千上萬嘅人咧係歸向基督嘅。咁真正嘅結果咧就係2年之後咧會嚟到，因為咧普瑞特柏雷咧佢係會翻去嗰個地方去宣講福音。咁喺佢哋嘅歸信過程裏面咧，佢哋認識咗一啲好特別嘅人，其中一個咧係泰來約翰會長或者約翰泰來會長。咁你知佢係邊個噶啦？我哋其中一個先知係嘛？佢又認識咗咧 Mary Phaethon 瑪麗菲廷。呢個瑪麗菲廷係邊個咧？佢跟住咧之後會嫁俾咧海倫斯密，即係約瑟斯密嘅哥哥。我哋知道咧，約瑟斯密嘅哥哥嗰度出咗一個先知噶嘛。原來呢個瑪麗菲廷同海倫斯密結咗婚之後咧，佢哋其中一個孩子咧叫做Joseph F. Smith， 係約瑟 F. 斯密，即係我哋以前講嘅斯密 F. 約瑟。斯密 F. 約瑟係邊個咧？就係我哋其中一任嘅先知。咁呢個瑪麗菲廷咧，亦都係約瑟菲廷斯密嘅阿嫲嚟嘅，即係亦都係我哋將來嘅總會會長嚟嘅。咁即係我哋睇到咧，佢呢個咁嘅旅程裏面咧，其實係帶咗3個總會會長團出嚟嘅，3個總會會長出嚟嘅將來。咁所以佢呢個傳道雖然3個禮拜嘅啫，但係係咪好犀利啊？係咪有嘢問啊？唔容易。斯密 F 約瑟係咪斯密菲廷約瑟個阿爺定啊？斯密 F 約瑟係斯密菲廷約瑟嘅阿爸，應該啱啱 F 係咯，F 係個阿爸，菲廷係個仔。如果 F 係阿海倫個仔，係啦，咁即係海倫嗰度出咗2個先知啊，係啊，係嘛？係啊，係啊，係咯。所以呢個傳道係咪好緊要啊？仲有喎，泰來約翰咧，佢係嚟自英國嘅。係啊，咁同埋當中原來好多英國人嘅呢個地方，佢哋寫信翻英國。咁當中就好多人都話我蠢蠢欲動，你會見到我哋教會咧好早期就去英國噶啦。咁嗰度亦都使咗好多人嘅。咁後期你見到一批一批咧就移民過嚟美國噶嘛，一艘船咁嘅人咧，即係英國人咧移民過嚟美國噶嘛。咁裏面咧實在係好多人嘅，非常之多人。OK，哇！咁所以我哋睇到咧，佢哋真係要聽話啦。佢呢個宣講福音咧，帶嚟嘅結果係比我想象中咧係大好多嘅。好啦，跟住我哋要睇101章咯。呢個咧，我哋即係喺上半節會多講啲啦，下半節咧就我哋有啲我哋已經傾過嘅啦。我哋某一啲教義咧，我哋唔會再特別去傾下。但係咧，呢個係1833年12月16號同埋17號咧，係加德蘭俾嘅，係俾先知約瑟嘅。咁當時聚喺米蘇里州嘅聖徒咧，係遭受嚴重嘅迫害。記唔記得啊？佢哋本來應承咗喺1月份嘅時候，佢哋要走啦，但係當時因為約瑟話訴諸法律啊，所以佢哋唔肯走啊。唔肯俾你遲啲走啊，佢直情叫你哋快啲走，而家就走啊！咁又有一啲嘅槍殺案發生啦，係咪？咁喺呢個聚集喺密蘇里州嘅聖徒咧，係好慘嘅。暴徒咧將佢係趕走嘅，於是乎佢去到咧下面好多唔同嘅郡縣嗰度咧係定居。仲記唔記得我哋話佢哋向北走嘅？咁啊迫害咧一路一路咁跟住嚟嘅，到佢哋人多嘅時候咧，嗰個郡又逼佢走。初初好似好歡迎佢哋，又逼佢走，跟住話不如咁啦，我俾個地方你哋啦，呢2個郡咧淨係俾你哋啦，咁就唔怕啦。但係最後咧都被逼走嘅。咁而且好多成員咧係飽受死亡嘅威脅啦。咁好多傑克森郡嘅聖徒失去咗佢嘅家具啦、衣服啦、牲畜啦，同埋其他個人嘅物品，好多農作物嘅。啊，佢哋即係呢一個咧，呢個啟示嘅101章被稱為咧最非凡嘅啟示之一。咁
咁有好多嘢咧，我哋要即係要 digest 啊，即係要去理解佢究竟講緊啲乜嘢嚇。好啦，我哋睇咯喎嚇，我哋好多嘢討論咧，都係頭嗰半章頭嗰半嘅啟示。咁因為咧呢一章經文有101節嘅，呢個101章有101節，OK。咁啊，佢話我實在告訴你們嚇，關於你哋受嘅苦難啦、迫害啦，又從佢哋嘅繼承產地被逐出嘅弟兄嚇，佢話俾你聽，我要同邊啲人講嘢嚇，係嗰啲喺苦難中俾人趕走嗰啲弟兄啊。佢解釋點解佢話我容許苦難臨到佢哋當中，讓佢哋受苦難，係因為佢哋為戒。頭先98章講咗，佢哋又驕傲啦，又點啦，又點啦，係咪啊？原來佢哋好多嘅苦難咧，主要原因咧係因為佢哋違戒，遵守誡命。我哋知道咧，當時嘅聖徒，密蘇里州嘅聖徒啊，佢哋其實係奉行緊憲立律法噶嘛，管家職務噶嘛，但係咧佢哋做得唔好啊。因為當中有太多嘅自私啊，太多嘅唔誠實啦，有太多嘅唔好嘅榜樣，所以苦難咧係臨到佢哋。第3節佢話：雖然你好多苦難，但係我都會要你哋嘅。佢話喺我收集珠寶嗰日咧，佢哋將係我嘅，實係會要佢哋嘅。所以咧，佢哋必須受管教同埋考驗，就好似亞伯拉罕被命令獻上嘅獨生子咁樣。呢個咁樣受管教同埋受考驗，你認為值唔值得？或者你認為你應唔應該受管教同考驗呢？第3節係話俾佢聽，唔該你我係仲要你哋嘅，只要你哋點做啊？你係努力悔改嘛？你唔好再違戒，因為當我收集珠寶嗰日咧，我仍然會要你哋嘅但係你哋必須係受管教。你受管教幾耐咧？點樣為之受管教咧？第5節，因為凡不願忍受管教又不認我嘅人，唔能夠被聖化。即係如果今日你好多疑問，點解係咁啊？點解係我啊？我唔中意呢個結局，我唔中意呢件事，我覺得神冇幫我咧，咁你就冇辦法被聖化。佢話我話俾你聽下第6節，你哋當中係有衝突、有紛爭、有嫉妒、有爭鬥、有情慾，又有貪婪嘅慾望。所以佢哋用呢啲污染咗佢哋嘅繼承產業，唔係神唔願意俾我哋，而係我哋當中自己要面對嘅呢啲所謂罪啦，或者我哋嘅不完全啦。而呢個不完全咧，係的確存喺我哋當中。就算今日嘅聖徒，我哋都會睇到聖徒與聖徒之間啦。我哋個人同家人之間啦，當然啦，國與國之間啦，我哋當中所貪嘅係乜嘢咧？我哋想獲得嘅係咩咧？原來呢一班人遲於聽從主佢哋神嘅說話，所以喺佢苦難嘅日子咧，佢哋嘅神你遲於垂聽佢哋同埋回答佢哋咯。你聽從嘅日子係慢嘅，你又唔願意，你拖延嘅，神就以同樣嘅方式咧係對待你哋。呢一班人喺平安嘅日子輕視我嘅勸告，但係苦難嘅日子咧就嚟揾我咯。嗱，呢個係神對聖徒嘅答覆啊嘛，係嘛？咦，嗱，好多時聖徒答覆，點解我哋會有呢個問題啊？點解我哋要受呢個苦啊？佢就講咗俾佢聽啦，因為你哋
唔聽話啊，因為你哋當中有太多衝突紛爭，你哋當中唔合一啊，你哋當中有冇遵守我誡命啊？你哋當中係遲於聽我嘅說話，點解係遲於聽我嘅說話？仲記唔記得好耐之前神已經叫佢哋起聖殿啊？到今日起咗未啊？到今日都未起啊！所以你問點解喎？點解聖徒去迫害我哋嘅時候，我哋冇受保護呢？呢個可能其中一個原因。你哋犯嘅罪呢係太多，佢唔俾佢哋保護，係因為佢哋做咗啲咩嘢？但係如果佢反轉，即係佢調轉，將一啲唔好嘅嘢聽神嘅說話，佢哋唔好淨係苦難至嚟求神啦，佢時時都要聽啊，係咪？咁第九節講，如果你哋係犯罪嘅話，雖然你哋犯罪吓，我都會對你哋係仍然充滿憐憫。神講到明咧，我係愛你哋嘅，我會充滿憐憫。你哋嚟就我，你嚟揾我，我係充滿憐憫。神係唔會丟棄我哋嘅。神就算佢憤怒嘅日子咧，都記得慈愛。原來呢個咧係一個將佢哋聖化嘅過程，其實係幫佢哋咧變得更加似聖徒，更加咧變得似好似當時嘅錫安人民嗰個生活態度，嗰種個性同埋方式，等佢哋可以咧係即係喺佢哋當中咧能夠接納建立錫安。但係神話俾佢聽，我係充滿憐愛同埋慈愛啊！佢話我已立誓啊，而且藉住我以前嘅一條誡命頒布命令，我要使我義憤之劍啦，為我嘅人民落下。我唔會再嬲你哋吓，我唔會我唔會懲罰你哋，只要你哋吓，只要你哋全心全意咁再翻嚟。神咧係一直承諾呢一件事情。佢話我嘅意粉咧，好快就無限量咁傾住喺其他各國嗰度噶啦。因為咧，當佢哋嘅罪惡之杯已滿嘅時候咧，我係會咁樣做嘅。我係咁嬲，即係其他人咧係傷害我嘅聖徒，但係我會有我嘅方法咧去處理佢哋。但係對於你哋嚟講咧，神話俾佢聽咧，我咧要你哋做一啲嘢。佢話喺嗰日咧，所有被發現喺守望塔上嘅人咧，就必得救嘅。換句話講咧，我所有嘅以色列人咧都會得救嘅喎。如果你全部都喺守望塔上，佢話將來咧，凡係分散嘅咧都會被聚集。14，凡係哀慟咧都會得安慰。凡係為我嘅名捨棄生命嘅咧，必得冠冕。即係話喺呢個迫害裏面，雖然有人會捨棄佢嘅生命吓，神會最後祝福佢哋嘅。第16節，我哋睇最後嗰兩句嘅話，關於錫安，你哋放心啦，因為一切有肉體嘅人都喺我手裏面，要靜下來，要知道我是神。呢兩句說話對於你嚟講有咩意義或者係咩意思呢？咩叫做要靜下來，要知道我是神？冇咁騰雞咯，冇咁騰雞啊！你如果知道我係神嘅時候，即係我哋嘅一切係喺佢手入邊噶嘛，所以即係唔使驚咯。嗯，佢靜下來係 be still 啊嘛吓。係啊，仲要企定咯。嗯哼，係 Cecilia，你係咪有嘢分享？對我嚟講，靜落嚟咧，其實係幫助我哋係，即係一個狀態，係可以幫助到我哋聽到聖靈嘅聲音。如嗯果如果我哋都成日都好煩躁啊，成日都好急躁、好急嘅時候，或者好多嘢
攞咗我哋嘅注意力嘅時候咧，聖靈有聲音嘅時候，你可能聽唔到㗎。嗯，喺咩情況下，喺邊個地方你最能夠靜下來嘅咧？你有冇諗過？聖殿。喺聖梗係殿，定點啦。聖殿最能夠靜下來。但係假設你唔係日日喺聖殿噶嘛，係咪？嗯咁如果唔喺聖殿嘅日子，你喺邊度可以靜下來？ ，OK，即係屋企都可以靜下來嘅，其實係嘛？呀，唔係喺你有需要嘅時候咯，即係我哋要保持我哋個心入邊有平靜。嗯，係你嘅心態嘅問題啦。咁即係嘛？係啊，就反而唔係你究竟處於咩地方、咩環境，係你當時嘅心態嘅問題。當然啦，喺聖殿係一個非常良好嘅環境，俾我哋靜下來，係咪？靜下來嘅意思即係你唔會亂諗嘢啦，亦都唔會被嗰啲fear 嗰啲恐懼侵擾啊，你亦都唔會有一個不平安嘅感覺，係咪？當你靜下來嘅時候，表示你好似打坐咁樣。個人打坐，乜嘢都可以沉澱落嚟啦。你靜下來，如果你靜下來咧，你就會知道神係存在喺我哋當中，而且咧係佢會負責處理一切嘅嘢，我哋真係唔需要擔心。係教師，我想分享一個經驗咧，就係舊約嘅時代啦。咁啊，即係摩西帶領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嘅時候啦。咁喺出埃及記14章13至14，咁摩西就同啲百姓講話，唔好懼怕，只管站住，看耶和華今日向你們所要施行的救恩，因為你們今日所看見的埃及人必永遠不再看見了。耶和華必為你們爭戰，你們只管靜默，不要作聲。咁我哋會睇到啦，其實可能當我哋有時遇到一啲即係好似埃及人咁大嘅軍隊啊，或者即係一啲好恐懼嘅事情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膽怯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靜默啦，我哋相信我哋嘅神嘅時候，咁神咧就係會同佢哋一齊啦，同埋會幫佢哋去勝利啦，同埋真係嗰啲以色列嘅人咧係全部全軍覆沒，淹沒喺大海當中咯。嗰啲埃及人咯，會全軍覆沒，因為神係會幫我哋嘅。所以咧你唔需要擔心。佢話你放心啦，佢一個安慰嘅說法，你放心啦，因為一切有肉身嘅，即係佢所創造之物，都係神嘅手中。你仲驚咩咧？你仲怕咩咧？第17節佢話，縱然佢嘅兒女被分散啦，錫安都唔會失去佢嘅地位。佢嘅兒女被分散，或者有啲咩問題，唔使擔心，錫安依然喺度吓。即係話你班聖徒咧，雖然被分散去第二個地方，但係錫安依然存在。即係今日神所揀嘅密蘇里州咧，仍然係一個錫安地嚟嘅。咁呢個係咪錫安地啊？到今日係咪都叫做錫安啊？密蘇里州被揀選，係咪由於嗰度冇聖殿，咁就唔係錫安呢？記唔記得我哋學識新耶路撒冷會喺邊度建立啊？一定喺米蘇里州嗰個獨立城嗰度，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名稱仍在喎，到今日咧，佢仍然被稱為新耶路撒冷。新耶路撒冷就即係嗰個錫安，因為將來咧有舊耶路撒冷咧嘛，呢個係新耶路撒冷，仍然存在嘅。所以如果你睇究竟係咪冇咗耶路撒冷，冇咗呢個錫安咧？唔係，仍然係一個聚集地嚟嘅，只不過咧呢一班人暫時會被拎走，暫時會被分散，但係呢個地咧仍然存在。存在嘅意思咧係今日未必喺我哋手中，個地契唔喺我哋手中，但係呢個地咧，無論喺邊個人手中，呢個地都係神噶嘛，所有嘅嘢都係屬神噶嘛，係咪？只不過而家唔喺我哋教會手中，
今日啫，將來唔知道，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教會咧不停咁買翻啲地啦嘛，係嘛？上次我哋未講過米蘇里州咧嗰個 Temple Lot 嗰度咧，其實我哋買翻嘅，但係周圍有啲地方唔係我哋噶嘛，係嘛？而嗰啲留低落嚟，而且心地純潔嘅咧，將會翻嚟，而且嚟到佢哋嘅繼承產業上面，同佢哋嘅兒女咧，唱着歡欣嘅歌，將錫安荒廢嘅地咧係建設起嚟嘅。佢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咧，雖然你哋會走咗吓，將來呢個地方會重新建立起嚟嘅。喺教義和聖約52章曾經講過吓，因此正如我說嘅，你哋如果忠信咧，你將會喺密蘇里地喜悅地聚在一起，係你哋嘅繼承地。目前則是你們敵人的土地，即係就算今日敵人會攞咗你呢個土地吓，無論係之前之後都好，將來都會係屬於你哋嘅。呢個將來咧，好多成員以為咧就係不久嘅將來，我哋眼見到嘅將來係未必嘅吓。神講嘅將來咧，同我哋諗嘅將來咧，可能有時間差嘅。OK。呢一切嘅事咧都會發生，好讓先知嘅話應驗。而且看咯，為咗我聖徒聚集嘅工作，除咗我已經指定嘅地方之外咧，係冇其他嘅地方嘅。佢話呢個就係嗰個聚集地啦，呢個我真係指定嘅地方嚟噶啦，冇其他嘅地方啦。跟住嗰句話，除了我已指定嘅地方外，將來也不會指定任何其他地方。即係點啊？我哋要唔要放棄傑克森郡啊？我抑或我哋要去第二度起啊？救主講咩啊？你要唔要放棄啊？佢話 no 喎，唔好放棄喎，你要堅持喎。錫安仍然係呢個地方喎，唔會離開佢㗎喎，即係呢個仍然係錫安地，錫安依然存在，只不過暫時有人拎住佢啫，唔喺我哋手，但係呢個錫安仍然存在。咁亦都俾咗一個其他方法我哋，佢話直到沒有空地可以俾佢哋嘅嗰一日，到那時我有其他嘅地方會指定俾佢。佢話除咗呢個地方之外咧，我會有其他嘅地方，嗰啲地方會稱為支聯會，作為錫安嘅莫曼或者力量。哦，原來要建立呢個錫安咧，我哋要有好多嘅支聯會，因為錫安記唔記得我哋講錫安就係嗰個會幕，就係嗰個 tent 嗰個熒幕啊嘛，而支聯會咧就係嗰啲 stick 啊嘛，就係嗰支咧嗰個筍吓，插落地嘅嗰個筍，好似後邊嗰幅圖畫咁。咁如果你想呢個錫安係強大，越嚟越大，老實講，錫安咧唔係單單只獨立性，佢會越嚟越擴大，越嚟越擴大，越嚟越擴大嘅。就睇我哋嘅支聯會嘅力量咧係有幾多啦。咁所以咧呢個係錫安同埋佢嘅支聯會。嗰啲咧係藉住神永恆嘅福音嗰啲人啦，咁我哋會走埋一齊吓，咁我哋咧建立唔同嘅支聯會，咁係預備將來咧再次聚集嘅。咁當然啦，即係支聯會嘅 set up 喺當時咧，亦都唔係好出名住吓，咁啊佢哋即係其他人咧未睇到呢個咁大嘅圖畫，但係施密約瑟咧就已經睇到呢個圖畫噶啦。咁救主話俾我哋聽咧，我哋睇大圖畫，睇下呢個錫安會有點樣成立。其實老實講咧，呢個錫安將會越嚟越大，唔單單喺美國啊，我哋每一個支聯會咧會結合埋一齊，喺每一個地方咧都會有一個錫安嘅。最後，咁最後最大嘅錫安係乜嘢咧？就係千禧年嘅時候，呢個地球咧整個都係一個錫安。係話呢個係我嘅旨意。凡係呼求我嘅名，又按照我永久嘅福音崇拜我嘅咧，佢哋就會聚集喺呢個聖地上面，而且為將要嚟到嘅啟示咧做準備吓，咁咧遮蔽大地，
又喺會幕中遮蓋我聖殿嘅幔子咧，係會拎走嘅。凡係有肉身嘅，就會一同觀看。佢而家講緊啲咩俾我哋聽啊？講緊一啲好 future tense 嘅嘢俾我哋聽，即係好將來式嘅嘢。佢話將來咧，呢個會幕會拎走嘅。呢個幔子啊，sorry 唔係會幕。佢話將來喺聖殿嘅幔子，呢個聖殿嘅幔子係遮住我哋，有啲嘢咧係未睇到。佢話將來呢個幔子會拎起嘅時候咧，我哋會睇到所有嘅嘢。咁凡係腐敗嘅嘢咧，就會被燒毀噶啦。即係腐敗嘅嘢，包括人類啊、嗰啲走獸啊、飛鳥啊、海裏嘅魚啊，咁佢哋會被燒毀嘅。咁呢個係幾時會發生啊？就係當耶穌基督第二次來臨之前會發生嘅事，係咪？25節講到屬元素，仲記唔記得元素？元素咧就係我哋呢啲咁樣嘅有骨肉嘅身體吓。咁啊，屬元素嘅嘢咧會因為熾熱咧溶解，咁所有嘅事物都會更新。哇！呢度係講翻千禧年之前，即係地球將會有嘅轉變吓。咁咧，好讓我嘅知識同埋榮耀咧遍及全地。咁去到嗰日，人嘅敵意同埋獸嘅敵意咧，一切肉身者嘅敵意咧，都喺我面前咧係止息噶啦。佢而家咧開始講緊咧耶穌基督來臨嘅嘢。誒，人哋受緊迫害，你仲得閒教我關於千禧年嘅嘢嘅？你哋得唔得閒聽啊？如果被迫害，你會話哎呀，唔好講呢啲嘢字咧。你話俾我聽，我幾時走啦？拎啲咩走啦？我剩翻啲咩財產啦？我到時走唔走得甩啦？去到邊度啦？你關心嘅咧，可能係呢啲嘅問題。但係神話俾佢聽咧，因為嗱101章咧係佢回答佢哋面對困難同埋考驗嘅時候嘅答案嚟噶嘛，係咪？當佢哋面對困難考驗嘅時候，神將千禧年話俾佢哋聽。咁你一陣間話俾我聽點解咯，好唔好啊？因為喺嗰日，任何人無論求乜嘢，主都會賜俾佢哋嘅。喺嗰日咧，撒旦係冇力量誘惑任何人嘅，係冇憂愁啦，亦都冇死亡。咁就算死係點咧？30節講，嬰孩就唔會死亡，直到佢年老，佢嘅壽命好似樹嘅年齡一樣。而佢死亡嘅時候又唔會瞓着噶喎，又唔會長眠地下嘅，係一眨眼之間就提升上去。佢嘅安息咧將會係榮耀。咁呢啲咧，我哋即係之前講過好多次噶啦，係嘛？喺千禧年嘅時候，啲小朋友會點樣死亡咧？就係一眨眼之間，嗰個骨肉身體咧有所改變。我話是的，我實在告訴你們，在那天咧，主嚟到嘅時候咧，佢要顯露一切嘅事。哇！我哋學過啦，早幾堂，我哋到時會知道過去嘅事，一啲冇人知道嘅隱密事，有關於大地嘅事，大地係用咩做嘅嘢，大地嘅目的同埋結果，呢啲咧喺千禧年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知道嘅。最寶貴嘅事啦，天上嘅事、地下嘅事啦、地裏面嘅事啦、天上嘅事啦、地上嘅事啦，係嘛？唉。阿教師，我想分享翻少少，31嗰度咧，就係講卻要喺一晃眼間改變啊嘛。咁教義和聖約43嘅32節咧，都有提到佢話，凡生活喺正義嘅人，將會喺一晃眼之間改變啦。咁大地咧就好似遭火焚一般消逝。咁我喺度諗，即係我哋今日啦，我哋即係城市人，即係世界各地嘅人啦，都好努力咁樣去建築嗰啲城市規劃啦，即係起咗好多高樓大廈啦，咁但係咁即係到時，因為大地會好似火焚一樣啊嘛，即係佢直情係火焚一般消逝喎，咁即係話整個呢啲所有嘅係咪呢啲所有嘅城市啦都會消失啦。咁如果係嘅話，咁今日嗰啲人類
咁不斷努力咁樣建造呢啲嘅建築物，其實係咪真係白費心機咧？但係如果佢要消逝嘅時候，咁神亦都有吩咐我哋喺世界各地建造咁多唔同嘅聖殿喎，咁係點樣咧？即係燒啲咩嘢，我剩啲咩嘢？聖殿就肯定喺度噶啦，係嘛？因為我哋咧喺千禧年要做好多聖殿嘅事工噶嘛。唔係啊，而邊人家做噶？開始而家起聖殿，我哋已經喺入邊工作噶啦嘛。係啊，到時到時就算即使話你話冚消逝，咁你其實即係話你未到嗰個時刻，你仍然要工作咯。嗯哼，係啊，係啊。嗱，到咗嗰個時刻嘅時候，咁我哋就會有第二樣嘢要去做咯，所同埋唔以唔使使擔心擔心嘅。冇訂住係嘛，容易。係啊係啊。你居然擔心冇訂主整爛晒我哋間屋咁樣，啊！你真係唔需要擔心。我唔知我住咩啊，我唔知會唔會聖殿樓頂有間屋俾我哋住，我唔知道吓。或者我哋需唔需要咁樣住？因為我哋身體有所改變。佢講到我哋身體咧會有所改變，咁改變咗之後係點樣住法咧？啊，住係咪即係點樣住咧？咁唔知道唔啊。係啊，唔係啊，到時如果你唔同嘅人去咗唔同嘅星，同埋基督話咗佢話佢父家入邊有好多地方噶嘛，夠我嗯。哋住噶嘛，唔使驚。咦，佢講緊千禧年嘅時候嘛，而家係講緊但千。係千禧我又記得咧，以賽亞有預言到咧，喺千禧年嘅時候咧，即係都有一啲即係葡萄園啊嗰啲，咁即係可能都係咪有啲果園嗰啲，咁咪即係回歸田園生活咧？回歸田園生活唔知咧，但係咧經文係講過喺千禧年咧，就好似伊甸園咁樣嗰個榮耀嚟嘅。即係我哋本來係伊甸園嘅榮耀噶嘛，當佢墜落咧，我哋變成咗而家我哋呢個咁嘅，即係好似低級國度咁嘅榮耀。但係千禧年嘅時候咧，我哋又翻伊甸園嘅榮耀，就好似中榮國度咁樣嘅。咁中榮國度有啲乜嘢咧？咁但係起碼我哋一定知道有動物噶啦。啊，記唔記得小朋友同啲咩蛇玩啊？記唔記得獅子又同啲羊喺埋一齊噶嘛？咁啊一定有動物噶啦，可能啊，咁就冇提到有啲咩屋啫。咁又應該有生果啩？咁因為喺伊甸園有好多果實喺嗰度嘅。咁就我哋就揀咗，我哋嘅祖先係揀咗食分辨善惡嗰個果實啫。咁仲有好多樹喺嗰度嘅。OK，嗱呢個係關於千禧年嗰啲嘢，因為我哋都講過好多，我哋即係大約都唔會講特別講關於千禧年嗰啲嘢，但係咧有啲咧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討論一下嘅嚇。嗱34節講我哋會知道啲乜嘢啊？係咪35節咧？佢話凡有為我嘅名受迫害，憑住信心持守嘅人咧，雖然佢被召喚為我嘅緣故捨棄生命，但係佢哋必領受呢一切嘅榮耀。咁我哋知道其中一啲迫害咧，我哋有啲十二使徒都死咗啊！當時有個十二使徒係死亡嘅啊。咁即係為神嘅名咧，係捨棄咗生命啦。啊，但係佢哋咧將來會有一個好嘅結果。啊36節咧，佢更加講：你縱然要死，都唔好懼怕。施密約瑟可能預見一啲嘢，神亦都話俾佢聽：縱然要死，都唔好懼怕。唔單止俾當時嘅聖徒，亦都俾施密約瑟話俾施密約瑟聽嘅，係嘛？你死你都唔好擔心吓，因為喺今世你哋嘅快樂係唔完全嘅，但係喺我裏面咧，你哋嘅快樂係完全嘅。即係原來我哋住嘅今生呢個地球咧，提供唔到一個完全嘅快樂俾我哋。嗱，當然我哋同我哋嘅家人一齊又開心啦，我哋有啲快樂嘅事啦，可能因為我哋事業我哋開心啦，做成一單生意我哋開心啦。但係喺呢個世界上，喺呢個世上嘅快樂咧係唔完全。咁幾時嘅快樂係完全咧？就當我哋翻返去天父嗰陣時咧，即係話咧喺審判之後咧嗰種快樂咧，我哋只可以叫做完全嘅快樂。完全嘅榮耀。37，所以咧唔好為肉體憂慮，亦都唔為肉體嘅生命憂慮。係咩意思咧？你唔好擔心你嘅身體啊病啊斷咗手啊斷咗腳，唔使
因為呢個肉體嚟，亦都唔需要擔心肉體嘅生命，即係你有幾長命啊？大家有冇諗過好長命啊？願唔願接受短命嘅自己呢？願唔願接受即係呢個唔完全嘅肉體呢？佢話你唔需要擔心你呢個骨肉身體，你要憂愁嘅係咩呢？你要為你嘅靈魂憂愁，要為靈魂嘅生命憂愁。你靈魂係咪有完全嘅快樂呢？你係咪喺福音當中與神同住呢？你嘅靈啊，你會唔會咧係獲得屬靈嘅救贖呢？你將來會唔會獲得即係屬靈高級國度嗰種永生呢？嗰種生命呢？你反而要擔心屬靈嘅事情多啲，所以你哋一直要尋求主嘅面，你就可以憑耐心保存你哋嘅靈魂，而且你將獲得永生。有冇留意啊？佢一直都冇話你唔會冇命啊，你唔會被攻擊啊。佢話你要擔憂屬靈嘅嘢，就算俾人打，你都要擔心屬靈嘅嘢。就算俾人趕出屬於你哋嘅地方，你擔心嘅只係屬靈嘅嘢。你要保存你哋嘅靈魂，即係話唔可以有不潔嘅嘢咧進入你思想。教師，我想分享少少咧，就係加爾和聖約42章48啦，有講過佢話，如果唔係指定要死嘅，就必定治愈啦。咁即係有時咧，以前有啲成員都分享，就係即係佢嘅屋企人啦，咁有病有 cancer 嗰啲啦，咁啊問嗰啲聖職兄弟俾佢祝福啦，咁但係唔得噶喎，咁。我會諗咧，即係嗰啲聖職祝福有時冇效嘅話，即係唔可以被醫治嘅話，係咪可能嗰個成員啦，佢係指定要死咧咁樣？咁即係點解有時會咁樣諗咧？就係即係冇幾耐之前啦，咁啊喺菲律賓咧有個即係個旅客嚟咗香港啦，咁啊就喺荃灣嗰個如心廣場啦，咁啊拖住嗰個行李篋出嚟喎，咁咧突然之間咧有個的士咧就失控，咁啊撞埋佢嗰度啦，咁之後咧佢就送咗院一兩日，咁就離世啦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好巧咁樣啦，咁即係呢啲係咪真係好似被指定要即係死咧咁樣？嗯，我唔識答你係咪被指定要死，但係死亡是什麼，我就可以話俾你聽，死亡只不過係一瞬之間，即係由個身體嗰個存在嘅方式不同嘅，同埋亦都係救恩計劃嘅一種嚟。所以即係我哋睇得太多咩死亡，我哋睇死亡太過負面啊，其實唔需要擔心死亡係咩，我會咁樣諗啊。咁係咪一定要佢死咧？我又覺得如果呢個時間要死就係死啦，唔死就唔死啦。你要記住，對於神嚟講咧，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當然我哋知道苦難啦，係因為神話俾你聽，係為咗我哋嘅好處，亦都為咗榮耀神啊嘛。咁所以單一嘅事件係為咗，因為佢個人嘅選擇，因為苦難有幾種噶嘛，好多時係因為你個人嘅選擇啦，而得翻嚟嘅結果，譬如你衝紅燈咁樣。咁第二咧就可能係別人嘅錯誤啦，別人嘅選擇嘅錯誤啦，造成你有一個你唔想要嘅後果。第三咧係單純因為咧榮耀天上嘅父。咁每一個苦難係咩原因咧？我仲未叻到識分。有冇人識得點樣分一個苦難係咩原因咧？同埋咧，我諗下我哋即係呢度講得好清楚，要死都唔需要懼怕，所以我哋唔需要諗阿 A 死係咩原因咧？阿 B 死又點解咧？我諗我哋而家咧即係已經我哋要升呢啦，唔再去諗點解我會死啦，因為我哋知道我哋都會死亡。好嘛，我哋反而努力尋求我哋即係保守我哋自己嘅靈魂。即係喺神嘅眼中咧，佢就係譬如嗰啲
即係嗰啲藥民啦，咁佢哋嘅死咧就神又覺得係極為寶貴嘅，因為喺詩篇嗰度都有116章15節有提過啦。咁即係話其實神即係譬如可能一啲人做緊傳道啊嘅時候啦，咁可能有疾病啊或者有意外發生嘅時候佢離開，咁即係神都覺得呢件事係好寶貴啊。當然喺塵世當中，我哋即係啲人，即係佢嘅家人都會好傷心啊，點樣咁？但係神覺得呢啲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哋已經係即係做咗神要佢哋做嘅事情，而佢哋有永生咯。我諗反而呢個渴望咧，我哋要識睇咯，我哋真係要識睇嗰個死亡帶俾你係咩？你會唔會有呢個渴望咧？或者無論係咩原因，你都唔會即係責備神或者埋怨神，點解我呢個時候離開啊？或者我點解會係咁樣離開？好，唔該晒阿李姊妹吓，係我想講，Cecilia 先啦，跟住容姨吓，Cecilia。我仲想讓容姨先。好，容姨先咁。誒，神唔係淨係愛佢嘅藥民咯，其實嚟到世上每一個都係佢嘅兒女咯。佢其實佢無論我哋係咪佢嘅藥民都好啦，佢都會認識我哋，知道我哋，同埋佢睇到我哋咯。即係當然啦，我哋唔去跟從佢嘅時候咧，佢會好傷心。但係有時有啲人好似直至今日都好啦，仍然好多人冇機會認識福音咁嘛。所以即係同埋我哋死亡係必須要經過嘅咯。所以好似37節咁樣，我哋即係唔好為咗我哋嘅生命去憂愁咯。最緊要你洗乾淨件衫咯。千祈唔好留有污點喺度，如果唔係，即係你響我阿賀倫長老講過嘛，你今生得唔到嘅祝福，你響來生都會有嘛。佢哋響今生冇辦法有福音，但係佢哋響將來嘅時候，佢哋一定響靈嘅世界，一定仍然有福音傳俾佢哋噶嘛。佢哋仍然可以去選擇噶嘛，所以唔使去憂慮呢啲嘢咯。係唔該，Cecilia。我咧就係一個好懶嘅人嚟嘅。你叫我如果有啲咩即係考驗啊，仲要我分門別類咧，我就真係真係冇咁多精力。但係咧我覺得98章第3節咧，俾咗個好好嘅鼓勵嘅，即係佢講到，即係佢冇講到係邊一類嘅考驗，佢淨係話OK，最尾嗰度講就係 and all things wherewith you have been afflicted， 即係我哋有啲咩唔如意嘅事情，或者係受到即係我唔識點同即係總言之，所有嘅 afflictions 咧 shall work together for our good。呢個咧都係因為我哋嘅好處，係為咗榮耀神。即係我覺得，如果我自己嚟講，如果我嘅專注係呢個經文上高，知道任何嘅考驗，我自己 self-inflicted 嘅，或者係因為人哋嘅選擇令到我有創傷或者係唔開心嘅時候，我只會諗到神想我喺呢個經驗裏頭學咗啲咩咧，或者係改變咗啲咩咧？咁對我嚟講係省咗好多精力。instead of 諗呢個咧係我自己搞掂，即係自己嚟嘅。神即係點樣去分門別類？點解要咁樣樣？死亡唔係一個考驗嚟㗎，係我哋要必經嘅道路，同埋只要經過我哋肉身嘅死亡，我哋先至可以再有復活㗎嘛。咁我哋有機會去復活嘅時候，呢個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有機會，先至可以俾我哋有機會去進入到高位國度㗎嘛。係咪？即係我覺得
同埋咧，有陣時候你會睇啲書或者你睇啲 YouTube whatever，有啲人講啲近死嘅經驗咧，好多人其實係講到佢嗰個經驗係好開心嘅，嗯你會見到道光係好開心嘅。即係如果我哋都去用咁嘅角度去睇嘅時候，呢個唔係一個咁可怕或者唔開心嘅事咯。即係我唔知你哋咧，我開始同我屋企人去講點樣去處理我身後事㗎，嗯，即係係，即係唔害怕討論，即係自己唔喺度嘅時候，嗬。同埋我亦都唔想佢哋到時即係 emotionally 已經係一個即係好大個適應啦。咁嗯仲要考慮啊，即係要點樣處置佢啊咁，即係倒不如早啲講俾佢哋聽，大家有個共識，等佢知道啊，即係變咗事情要發生嘅時候，唔使手忙腳亂咯。嗯手忙嗯，係，唔該晒吓。係教師，我想問下咧，即係摩西書6章48啦，亦都係講過，即係亞當嘅墜落啦，因為佢嘅墜落，所以帶來咗死亡啊嘛。咁咧引申我諗一啲嘢咧，就係亞當即係應該咁講，喺教義和聖約入邊咧，曾經係有教導過，即係好似我哋人類咧，就係因為我哋嘅腦入邊咧，即係有一個嘅盲子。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哋係忘記一啲前生嘅事情。咁其實亞當咧，其實佢嘅腦海嗰個盲子，因為佢都係有同樣呢個盲子啦，所以令到佢忘記前生嘅時候，佢同埋以諾軒啦、耶和華一齊去創造地球啦，同埋都忘記自己天使長嘅身份啦。咁我問下就係，其實撒旦啦同埋佢嘅徒眾，其實因為佢哋係冇好似我哋一樣有骨肉嘅身體啦，所以佢哋冇腦啊嘛，即係所以都唔可以將一個盲，即係嗰啲盲子放喺佢哋嘅腦當中，即係令到佢哋啦係即係嗰個前身嗰個嘅記憶啦，咁所以咧係佢哋係咪因為佢哋冇呢個盲子，所以其實佢哋係咪記得佢哋前身嘅嗰啲嘅事情咧？我哋就唔記得噶嘛。啊，你姊妹講得好有趣，話佢哋冇腦。啊，我就想問點樣係冇路？點解知冇腦？我諗係你應該係比喻作佢哋仲記得前生嘅記憶。我哋唔係因為有我哋嘅腦，所以有幔子遮住，誒唔係嘅，係因為即係我哋嘅出生其中一個，即係一個點樣講，一個 condition 啊，一個條件就係我哋係忘記咗前生嘅事情。咁我哋成日講話，我哋有個幔子經過個帷幕，所以我哋就忘記好多嘢。而係呢個係一個 condition 嚟嘅，你嚟到今生咧，其中一個條件咧係你會忘記咗前生嘅事。咁既然撒旦同佢嘅徒眾冇嚟到今生嘅話咧，咁即係話咧，其實就唔係真係有塊布喺度遮住啦嚇。其實就係佢哋可能仍然帶有前生嘅記憶，某一啲嘅記憶。咁當然我唔佢唔係啊，佢哋仲響前生啊，所啱以佢係有記啱啱，憶噶，佢所以一定有記佢哋先至憶。慘啊！佢去睇到我哋咁多人嚟咗有骨肉身體，我哋可以經歷好多嘢，佢哋冇機會啊，所以佢先至會好悲慘地盡量誘惑我哋做啲衰嘢，然之後可以控制我哋嘅身體啊，係係，即係係咪啊？嚟到帶前生記憶，佢一路都喺前生嗰度嚇，佢冇係啦，犯法，冇佢仲係響犯法，前身啊，因為佢哋冇選擇啊嘛，即係係啦，冇選擇到要嚟今生啊嘛，所以佢哋係好慘啊！係啊，佢嗰個選擇就係斷嗯送晒所有嘅嘢。嗯哼，咁我哋唔理撒旦同佢嘅徒眾啦，因為佢自己唔揀係佢嘅事啦。因為而家我哋咧就好在乎我哋將來點樣，好在乎我哋今生我哋點揀，呢個比較重要啲。好，我哋翻嚟咯喎，佢話咧，當世人被召喚咧去佢嘅永久福音嘅時候咧，當我哋係訂立嗰個聖約，呢個係洗禮嘅聖約啦，係咪？當我哋同神訂立聖約嘅時候咧，我哋係世上嘅鹽同埋味。咁佢哋被召喚做世上嘅鹽同味嘅時候咧，即係如果冇咗呢個味就冇用啦。係嗱，神咧喺呢個時候咧，仲係教導佢哋咧，你要點樣做一個好嘅榜樣啊？你點樣係即係為屬靈嘅事情就忘記呢啲屬世嘅迫害咁樣。
咁咧，一個人點樣能夠將呢啲嘢忘記咧？其實係好難嘅。咁我哋知道啦，W. William 培普威廉培普威廉咧，佢其實咧係寫咗首詩歌，係我哋第三首嚟嘅，就 Let Us Rejoice 嘅。咁你翻去睇下呢首詩歌，呢首詩歌咧就喺1833年寫。咁佢面對困難嘅時候咧，佢叫我哋 Let us rejoice 我們舉行慶祝救恩之日來到不再昨以鄉下不而家唔係好識背啦即係唱嗰陣時可能識背吓。咁佢其實咧，即係面對困難考驗嘅時候咧，佢即係作咗呢首歌，亦都係鼓勵。即係作為成員啦，我哋應該點樣面對困難考驗？就正如頭先教我哋，叫我哋要快樂一樣苦難中要喜樂一樣。咁你哋如果喺苦難中嘅時候咧，請你唱第三首詩歌，Let us rejoice 好啦，你要作為世上嘅鹽，世上嘅光如果冇味就唔得啦。咁關於錫安兒女嘅智慧咧，關係到好多人。但係唔係所有嘅人，佢哋被發現係違戒者，呢啲人咧必須受管教。我哋當中咧，錫安嘅兒女咧係蒙得好多嘅祝福，指到好多嘢。但係當中亦都有好多人咧，雖然佢蒙受智慧，但係咧佢唔遵守誡命。凡係自高咧就會降為卑，自卑就升為高。所以咧，佢要俾一個比喻我哋，等我哋知道咧，錫安點樣係可以蒙得救贖，一個救贖係點樣嘅咧？咁呢個比喻咯，我哋聽下呢個比喻同密蘇里州嗰啲居民有乜嘢關係吓？咁我哋上次將佢哋擺埋一齊咯，密蘇里州嘅居民咧係所面對嘅問題，同埋跟住落嚟第44節開始個比喻之間嗰個關係吓。佢話好似某一個貴族。有一塊好精選嘅土地，佢對嗰啲僕人講：我要去嗰度極為精選嘅土地咧，我要種葡萄園，我要種12棵葡萄樹。咁喺樹嘅四周咧，係會派守望人，而且起一座塔。咁喺塔上面咧，嗰個人咧可以周圍睇下，睇下有冇敵人啊嘛。咁塔上嘅守望人，咁敵人嚟嘅時候咧，咁我哋要知道啊，係咪？費事佢嚟咧係破壞我哋嘅橄欖樹。於是貴族嘅僕人就照佢哋主人嘅命令去做，種橄欖樹，你周圍築籬笆，跟住咧就係派守望人開始起嗰個塔。佢哋咧仲喺打基礎嘅時候咧，就開始彼此喺度議論啦。我個主人做乜要起呢個塔咧？你 fit 到落美洲米蘇里州嗰啲居民同呢個比喻之間嘅關係未啊？fit 到落去未啊？因為呢個比喻咧開始答點解點神可以點樣去幫佢哋攞翻佢失去嘅土地啦？應該咁講下。好啦，貴族係邊個啊？精選嘅土地係邊一度啊？邊個係錫僕人啊？搵唔搵到？安搵到先知係僕係失斯文約瑟斯密係邊一個啊？喺呢誒個比喻裏面有貴族啦、土地啦、僕人啦、葡萄園啦、守望塔啦。僕人係咪啊？唔緊要，你隨便話一守個都得望人嘅。嘅邊個係邊一個？貴族係天父，貴族係天父，約瑟係守望人，係其他嗰啲被召喚去幫手嗰啲咧就係僕人，係。係啦。咁我哋咧就係橄欖樹，一粒橄欖。你擺落美洲大陸呢個 situation 呢個狀況嗰度啊，試下。唔係美洲大陸，sorry，呢個密蘇里州嗰個狀況咁得唔得啊？佢哋冇守望到，所以啲敵人嚟到。精選嘅土地
就係神喺密蘇里州有冇揀精選嘅土地啊？石安啊嘛，揀咗個地方做石安係咪？建立係咯，嗰個石安城嘅係咪？咁啊，神叫我哋去做呢一樣嘢，去起一座塔啊嘛。呢座塔即係啲乜嘢？叫我哋起乜嘢啊？聖殿叫佢哋起聖殿啊嘛。但係有冇留意第47節啊？打基礎嘅時候，佢哋話：誒，我做乜要起呢個聖殿啊？係嘛？日日都俾人趕落，仲起嚟做咩咧？其實一開始未趕嘅時候，佢哋就已經覺得我哋唔需要起啦，係嘛？好早之前已經叫佢起啦，佢一路未起啊嘛。到上次話啦，誒，你哋要繼續起，但係佢哋都冇起喎，係嘛？點解啊？佢商議咗好耐啦喎，太平時期啊嘛，做乜要起啫？冇錢啊！一來冇錢啦，佢真係唔知道呢個聖殿有咩咁重要。有時有啲嘢我哋真係唔知點解要咁重要噶吓。佢都冇經歷過聖殿嗰個祝福，佢唔覺得佢重要，都情有可原嘅喎。嗯，咁有但啲嘢係咧，神叫我哋做咧，我哋都未經驗過，係咪真係好嘢噶嘛？係嘛？好多係啦，時都係咁。咁我哋做唔做咧？做咯，我係呢個會唔做咯，會佢哋嘅服從係嗯有係咧？因為好多時候好似你講，我哋要遵守誡命，但係好多人都未必明白晒所有遵守嗰條誡命會帶嚟嘅祝福係咩嘅。但係我哋都會一步一步當係一個習慣，一個小習慣，慢慢咁去建築上去嘅時候，啊，嗯即係咁，我哋先至可以明白服從嗰條誡命帶俾我哋嘅係乜嘢祝福咯。如果我哋連第一步服從都唔做嘅時候，我哋永遠都唔知㗎。嗯嗯，經文教我哋嘛，如果要知道呢個誡命係嚟自神嘅，一個嚟自人嘅，我哋去服從咗先，我哋就會知道啦，係嘛？嗯哼，咁當時啲人佢講：誒，太平盛世，我哋使乜起呢座高塔？就好似密蘇里州嘅居民講：哦，你有講過起聖殿嘅，不過對於我哋嚟講，呢個暫時唔緊要，唔重要。即係我哋已經用咗我哋所謂個人嗰個智慧嚟決定呢個係咪需要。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個人嘅智慧咧，就好容易睇錯神嗰個智慧，因為我哋冇神咁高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被鼓勵咧，既然神講咗一樣嘢，你就去咗做先啦。咁當然呢個係基於信心，如果信心唔足夠咧，你就好難做。而家密蘇里州嗰班人，我叫你哋起高塔，其實叫你起聖殿係幫助你，係抵抗敵人嚟嘅時候咧，你係蒙得保護嘅。但係佢哋唔願意咁做。咁49節講係啊，就算有錢我都唔會擺呢度啦，因為呢啲事咧係唔需要嘅。當時佢哋真係冇錢啊，好似容易講，我冇錢啦，我有錢我都可能去買多啲嘢食啦，或者做某一啲其他嘅選擇啦，而覺得用錢去起聖殿咧，未必係最急需。但佢哋一去嗰笪地嘅時候，神揀嘅第一個地就係去起聖殿啊嘛。係嘛？呢個就係起聖殿嘅地。點解神咁早去到就話呢樣嘢咧？記唔記得施米約瑟同啲人一去嘅時候，第一樣嘢就講呢個聖殿啦，跟住咧你就去奉獻呢笪地啦咁樣。咁你話唔重要咩？佢首先就講呢樣嘢。OK，咁第50節佢哋彼此意見唔同啊，有啲人起，有啲人唔起，有啲話啲錢擺呢度變得擺喺嗰度。我話當佢哋意見唔同嘅時候咧，就變得好懶惰，而且唔聽從主人嘅命令。我哋就變咗好似樹懶咁樣，乜都聽唔到，聽唔到主人，邊個係主人啊？我哋聽唔到救主嘅聲音啊！即係話咧，喺密蘇里州嗰啲教會領袖咧，佢哋唔願意起呢座聖殿啊。對於佢哋嚟講咧，呢個聖殿唔係好重要，或者我嘅錢咧係用喺其他嘅地方更重要啲。
當有啲領袖去咁諗嘅時候，佢哋係變得懶惰。咁於是乎，夜裏敵人嚟啦，拆咗你嘅籬笆，貴族嘅僕人起身，你就要逃走啦，係嘛？你哋係咪睇到密蘇里州嗰啲居民而家點樣啊？差唔多嘅情況啊！敵人拆毀佢哋嘅工作，毀咗佢哋嘅橄欖樹。你呢個咁嘅地方，你所有嘅屋，你買咗嘅田地啊，嗰個 printing press，嗰個你有個士多喺度都冇用。52節，於是看哪，那貴族葡萄園嘅主人召集僕人問：點解呢場災禍係咩原因呢？點解嘅咁大災禍喺你哋當中呢？我唔係話過俾你聽嘅咩？嗱，呢啲就係當時大家嗰個選擇，話我唔需要做呢樣嘢住。第53節，你哋豈不該照我命令去做一座喺葡萄園種植之後，喺周圍圍籬笆，喺牆上派守望人，又要起一座塔，喺塔上派守望人看守我葡萄園，唔可以瞓着，係愛嚟防敵人來襲嘅咩？你哋應該都知道啦，係咪？但係你哋冇咁做啊！但係如果你有咁做咧，敵人還遠嘅時候，塔上嘅守望人就可以睇到，嗰陣時你就可以做準備，阻止敵人嚟毀滅呢個籬笆，又可以拯救呢個葡萄園。佢似乎講今日點解你哋被趕走咧，係有其理由，係你哋冇聽我說話。如果你有聽我說話咧，呢個聖殿可以幫到你，因為你會睇得好清楚幾時敵人嚟，咁你就可以知道幾時準備。而家你完全冇準備，冇得準備，因為你睇唔到佢幾時嚟啊嘛，係咪？咁所以55節，葡萄園嘅主人對佢哋嘅一個僕人話：去集合我其餘嘅僕人。好啦，因為你之前冇做到嘛，係嘛？咁所以咧，佢好清楚講啦，你集合其餘嘅僕人，除咗我指定留低嘅咧，出動我家中所有嘅力量。佢哋係我嘅戰士，我嘅青年同埋我中年嘅僕人，佢哋係我家中嘅力量。我哋周圍揾人啊，佢咪喺加德蘭嚟叫啲人過嚟幫忙嘅，記唔記得？我周圍揾人幫我哋啦。咁你哋立翻，即刻去我葡萄園嗰度恢復我嘅葡萄園，因為嗰個葡萄園係我用錢買嘅，佢係叫佢哋咧係攞翻呢啲嘅地方，因為呢個地方咧係被錢買嘅，呢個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呢個密蘇里州當時講個石安地咧，我哋係自己買翻嚟嘅，我唔係偷翻嚟噶嘛，係嘛？咁我哋點樣攞得翻咧？咁就係其中個就係話嗰啲石安營嗰啲人咧，同埋個州長開頭咧係頭先一開始咪講咗個故事嘅，遲入嚟嘅可能唔知道。一開頭你咪講到當時嘅州長咧應承幫佢哋攞翻嗰個地方嘅，但係咧佢係反悔噶嘛。但係未反悔之前咧，有200個石安營嘅人咧係嚟預備幫手攞翻自己啲土地啊，攞翻屬於自己嘅嘢噶嘛。但係由於嗰個州長咧係佢係即係反悔，咁呢件事係做唔成嘅。好啦，呢個咧唔係一個唔係一個承諾，呢個係一個比喻嚇。佢話俾我哋聽咧，我哋應該點樣做？57節佢話咧，你哋要立刻去我個土地，毀掉我僕人嘅牆，拆咗佢哋嘅塔，驅散佢哋嘅守望人。只要佢哋一齊反對你咧，你哋就為我向敵人報復啦。咁樣冇幾耐之後咧，我就可以帶我其餘嘅人咧係擁有呢個土地啦。咁個僕人問：咁我哋應該幾時報復咧？呢件事幾時會發生咧？我幾時可以攞翻呢個土地咧？嗱，個答案又唔係我哋成日所諗嘅嚇。佢話咧，喺我願意嘅時候。但係咧，你立刻去做我命令你嘅嘢，你去做我命令嘅嘢啦。至於幾時呢件事達成咧，就係神自己嘅時間啦。佢話咧，係我俾你哋嘅印證同埋祝福，
喺我家中忠信又明智嘅管家。神係話咗俾我哋聽要咁樣做，至於係乜嘢時間呢？就係神講噶啦，就唔係我哋自己講嘅時間啦。於是咧，佢哋嘅僕人咧，立即就去做主命令佢嘅一切啊。咁許多日子後咧，所有嘅事情咧都應驗啊。許多日子後咧，我哋唔知係幾時吓，所有嘢都會應驗嘅。咁我哋就睇等神話俾我聽幾時啦。跟住，我實在告訴你們啊，只要教會成員係為咗佢哋嘅救恩，願意以正確合宜嘅方法咧，受指導，我就會將我有關所有各個教會嘅智慧咧，話俾你哋聽。嗱，呢個係 conditional 嘅喎，有條件地嘅喎。我會俾好多嘢你，但係你要符合一個條件，就係你以正確合宜嘅方式咧，係接受呢個指導。乜嘢係正確合宜嘅方式啊？大家點為之正確又合宜嘅方式咧？包括或者做啲乜嘢？經由法律途徑，係你講啊。經由法律途徑，法律途徑啊，都係啦。同埋用平安嘅用和平嘅方式。和平嘅方式，即係頭先講你嘅第一次攻擊、第二次攻擊、第三次攻擊，係嘛？係容易。好似佢先頭即係經文嗰度講咧，佢話將個敵人交喺我哋手中嘛。但係神都希望我哋仍然係去寬恕佢嘛。雖然交咗我哋，但係佢都希望我哋寬恕佢，即係等佢可以仍然有機會悔改嘛。我諗呢個就係正確而合宜嘅方式咯。即係其實我哋係阿容姨繼續啊。佢俾咗我，佢交喺我哋手，唔係話我哋可以任意去殺佢啊，或者去懲罰佢啊咁樣咯。但係佢希望我哋用正確而合宜嘅方式咯。係咪啊？係，即係我哋其實頭先學到好多嘢，記唔記得？我哋點樣面對別人打你啊、攻擊你啊、對你唔好啊，面對困難同挑戰你嗰個態度啊，咁呢啲都係正確合宜嘅方式，係嘛？因為佢已經教咗我哋好多嘢。而家你面對呢啲困難考驗，應該點樣咧？咁好似頭先試試，我其實再揼翻出嚟嗰張圖咧，喺個 group 嗰度係嘛？你哋嘅苦難係為咗你哋嘅好處，萬事咧係都會一齊幫你嘅。但當我哋係諗起呢啲神點樣幫我哋，為咗咩原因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應該點樣做，而且我哋會得到更多嘅智慧，關於教會、關於聚集同埋揀選嘅地方。好，跟住仲有啲嘢嘅喎，佢又俾咗另外一個比喻我哋吓。佢話好使聚集我聖徒嘅事工咧，係得以繼續，好讓我能夠為我名將佢哋建立喺聖地上面啊。因為收割嘅時候到啦，我嘅話咧必會應驗。仲記唔記得收割係點樣收割啦？按照麥子同稗子嘅比喻。呢個之前講咗好多啦，係嘛？我聚集我嘅人民，當我嚟到我父國度嘅時候咧，會按照每個人嘅行為咧去酬賞每一個人嘅。咁麥子咧會先割咗出嚟嘅，然後擺入倉庫裏面獲得永生，獲得高榮嘅國度。我哋爭取自己咧就係即係麥子啦。咁而稗子會點咧？佢就和成品咧係會被焚燒。所以咧，我俾所有教會一條誡命，佢哋要繼續聚集到我指定嘅地方。有冇留意啊？當佢哋喺傑克森郡係俾人趕走嘅時候，佢哋上啲咧向上面，再上啲甚至乎遠西城，再上啲亞多安大亞嘛，你一路去一路，嗰度啲人咧一路聚集嘅喎。
佢冇話哇嗰度危險，我哋唔去啦，嗰度危險，我哋唔去。佢話我哋一路喺嗰個地方聚集啦嚇。但係咧，好似我之前一條誡命話俾你聽，佢話你哋嘅聚集咧唔好匆忙，亦都唔好奔逃啊，唔好走嚇，要準備好一切，準備好，而且要遵守我誡命啊，69節要遵守我誡命。咁要記得咧，喺我指定嘅錫安地嘅周圍地區咧，係用錢購買所有嘅嘢嚇。因為咧，每到一個地方咧，佢哋都係用錢去買嘅，唔係霸地嘅喎。全部係購買土地嘅。咁咧，我嘅聖徒又會開始聚集。你會諗啦，俾人趕走，你仲講聚集嘅？咁你睇下啦，神點覺得聚集係啲乜嘢啊？無論點樣講咧，你都係去聚集。咁所有能夠喺傑克森郡同埋周圍地方嘅嘢咧，我哋都去買，將其餘嘅事交喺我手上面。佢有分工喎，你哋只管去做我叫你買地呢件事情，我會做其他嘢。點解買咗之後咧，最後又俾人即係我哋又逃走，又唔喺我哋嘅手上面咧？咁佢話你唔需要擔心，之後要做咩？其他我會做啦。你而家聽話就去買呢個地方。72節，我而家話俾你聽，所有教會要將佢哋所有嘅錢咧去聚埋一齊。呢啲事咧要喺各自嘅時間完成，但係唔好匆忙，但係要準備好，收集晒所有嘅屬世嘅金錢啊！佢係去唔同嘅資分會咧係收集錢嘅。咁啊要問，即係命嗰啲受敬重嘅人同埋有見識嘅人咧，派佢哋去買地嘅。咁我哋知道咧有個買地嘅即係當時咧係召喚咗一啲人去負責買地嘅事宜噶嘛，係咪？咁東部嘅地區教會建立起嚟，如果佢哋願意聽從呢個勸告咧，都可以買地喺嗰啲地上聚集，咁樣佢哋就能夠建立錫安。有冇留意74節啊？喺東部嘅地方，即係加德蘭嗰邊嘅聖徒，佢哋都要將啲錢集合埋一齊。然後佢哋都可以買土地，而且喺嗰啲土地嗰度聚集，咁樣佢哋亦都可以建立錫安。即係唔單單喺米蘇里州買地可以建立錫安，喺其他嘅地方咧都可以建立錫安。但係呢個地方必須係我哋自己所擁有嘅。如果啲以我嘅名稱呼我教會嘅人願意聽從我嘅聲音，即係而家所儲存嘅咧就已經足夠噶啦。即係聽話嗰啲人咧，其實你係儲存足夠啊。不過咧就未必聽話嚇。佢話咧，其實而家開始揀儲埋咧，咁到時都會有綽綽有餘係建立錫安地。最後有冇建立到咧？咁我哋就知道佢哋有冇有冇做開佢哋應該做嘅嘢，有冇聽從神嗰個聲音。76節我再話俾你聽，嗰啲被敵人驅散嘅人咧，我嘅旨意係要佢哋透過嗰啲被安置嚟作統治者，又有權柄管轄你哋嘅人嘅手，不斷請求補償同埋償還。仲記唔記得我哋頭先講咧？約瑟斯密咧係請咗律師，想攞翻自己嘅土地嘅。佢話你都要爭取，神冇話你抌低就走喎。既然敵人喺度，咁我哋冇辦法啦，我哋就走啦。佢冇咁講喎，佢話你要尋求補償同埋償還，按照人民嘅法律同埋憲法。我哋講咗斯密約瑟咧，好知道咧，美國嘅憲法咧係愛嚟保護人類嘅自由，或者我哋嘅我哋嘅權限啦，係保護每一個人嘅。每個人咧為佢所犯嘅罪咧而去負責任嘅，就唔係有一啲人咧可以控制另外一啲人。所以就算呢啲即係嗰啲州政府嗰啲都唔可以無端端攞走我哋啲嘢，或者暴徒一群人走埋一齊就可以趕我哋走，就可以攞咗我哋啲嘢。
呢啲都唔得嘅啊！我哋呢係訴諸法律，而呢個憲法咧係公正、係神聖嘅呢個原則啊，係為咗保護我哋而存在嘅，而且咧亦都按照我哋俾佢道德嘅選擇權而俾我哋嘅。所以咧，我哋當中每個人咧都要為自己嘅罪負責。任何受別人奴役咧係不對的我哋唔應該奴役任何人，或者咧被別人奴役嘅。好啦，咁神話我已經為咗呢個目的啦，藉住我為呢個目的興起咗明智者嘅手咧，係制定憲法嗱。即係因為對於我嚟講咧，我哋喺香港咧冇呢啲咁嘅憲法啦我哋對憲法嗰個印象唔係好深啊。但係我哋知道咧，約瑟斯密講呢個憲法咧，的確係神所制定嘅。咁既然神制定嘅憲法係保護我哋嘅話，咁點解米蘇里州嘅人咧係不被保護咧？點解神唔將呢啲憲法拎出嚟就保護到佢咧？呢個係一個宗教自由啊嘛，我哋擁有嘅土地嘅自由啊嘛，係咪？啲暴徒係一啲平民嚟噶嘛，暴徒襲擊佢哋，咁呢啲暴徒係咪應該受法律制裁啊？原則上喺憲法上，佢哋係非法噶嘛，咁我哋係可以告佢嘅喎，咁點解會告唔成嘅咧？點解告唔到嘅咧？喺嗰個時候係佢哋嘅時刻啊嘛，佢哋邪惡嘅力量咯，同嗯埋即係好似先前嗰個比喻嗰度咁樣咯。因為我哋自己有未做好嘅地方，所以我哋被懲戒啊。嗯哼，即係你會唔會，即係我哋咁樣睇翻，會唔會怨米蘇里州嗰啲居民？哎呀，自大得滯啊，猛講哇！我哋咧將來呢樣我哋石安嚟嘅，係我哋嘅咁樣，即係好又唔可以似話自大嘅，可能佢哋好自豪咧。嗯神話俾我哋嘅咁樣，即係我諗佢一嚟，佢哋都運用緊佢對神嘅信心咯。嗯哼。咁但係可能即係用錯方法啦，咁樣所以就令到招來禍患咯。即係好似 Terence 話齋一樣嗬，好似 Terence 嚇，先嚟講，即係如果我係當地嘅居民，我都覺得係受到威脅嘅不過受到威脅咧，變成一班暴民咧，就過分咗啲。咁佢哋嗰啲唔係嗰啲暴民咧，唔係淨係單係當時居住喺嗰度嘅人嘅，其實係有一班真係暴徒嘅人咧，即係藉住佢一個藉口嘅，嘅上嚟打家劫舍啊咁樣啫嘛。嗯所以即係當我諗好似即係神叫我哋唔好爭議嘅時候，就係咁樣咯。當我哋去爭議嘅時候，咁咧就好容易被其他嘅人乘虛而入咯。嚟嗯，藉住呢一件事件，咁咧就上嚟攞着數。係唔該吓，即係有時我哋都講，譬如我哋見到有啲人係抗議噶嘛，和平抗議，咁咧警察咧就靜靜咁搬走你咁樣，咁啊冇問題喎，冇暴動。但係如果其中有一個人咧，我哋嗰日你見到唔知邊一度咧，係即係有班有啲人靜靜地去抗議啦，咁啊就俾警察搬走啦。咁我哋就喺度討論啦，咁樣嘅抗議或者咁樣去表達你嘅情緒咧係冇問題嘅。即係表達你嘅意見唔係一個問題，個問題咧就係當中有一班即係心腸唔好嘅人咧，特登係掉鞋啊、掟玻璃樽啊、掟乜乜啊咁挑起個事端嗰啲人。咁事實上有好多人好似容易講，有啲係專挑事端特登去做成呢啲嘢嘅。嗰啲係激進派。係啦，咁可惜咧，呢個世界就真係好多激進派嘅。好，咁呢個憲法我哋就去啦。我哋有呢個法律保護我哋應該去嘅吓。咁跟住佢做咗個比喻咯喎。咁我哋呢一班人應該點樣做咧？佢81節嗰度講。
佢話我想講少少咧，同埋點解當時就即刻揾律師去同佢即係同佢傾啦，要攞翻呢啲咧，因為呢啲可以記錄在案啦，所以喺日後教會再去追討嘅時候，就話當時我已經追得，不過你唔俾啫嘛，但係我有我嘅我有我嘅權利噶嘛，我而家繼續追咁樣咯。係唔該晒。神都叫我哋要成日即係保留證據，保留係啊，所以點解證據。成日都要有記錄嗬？係啊，係好。咁81節咧就用咗另外一個比喻，佢話錫安嘅兒女，我哋比作咩咧？就係嗰個婦人同埋不公平嘅法官嘅比喻。記唔記得新約裏面有呢個比喻嘅？係嘛？佢係因為人常常祈禱就不可灰心啊嘛。咁咧佢就用呢個比喻去幫助我哋理解啊。某個城有個法官係唔懼怕神又唔尊重世人噶嘛，仲記唔記得呢個比喻先？喺新約聖經裏面嗰度有個寡婦吓，佢去到嗰度，佢話我有個即係對頭冤家吓，唔該你即係我求你伸冤啦。咁咧伸冤都好多日啦，嗰個法官都唔睬佢啊。咁但係咧咁多日之後咧，喺84節嗰度講，我雖然唔懼怕神，亦都唔尊重世人，但係呢個婦人咧好煩啊，我就幫佢伸冤啦，費事佢成日嚟纏繞我。咁咧佢就愛嚟比作錫安嘅兒女啊。即係話咧，我呢班咪蘇利州嘅人，咁我哋要去申冤咯喎，佢哋喺法官嘅腳下伸請求，即係先揾法官嘅。佢話如果法官唔理佢咧，你去到州長嗰度，州長唔理佢咧，去邊度啊？總統88節，去總統嗰度，即係你一定要去啊。咁如果你3個人都唔理你咧，總統喺當地係最高啦。係話如果總統唔理咧，我就會嚟啦。你班友唔聽話，咁我嚟啦。咁咧佢話從佢隱身處出嚟，喺佢烈怒之下咧，困擾嗰個國家。有神咧係會保護啊，佢話即係唔使驚，嫲嫲喺大廳咁樣，你唔使擔心。佢哋唔聽你講，我會聽下。咁神會做啲咩咧？喺極度不滿之中，喺盛怒之中，喺佢嘅時間啊，喺神嘅時間，記住咯，剪除嗰啲邪惡、不忠信同不義嘅管家。有冇留意啊？佢升嗰啲法官啦，嗰個州長啦，嗰個總統啦，係作為管家。管家嘅職務係乜嘢啊？佢哋作為平民嘅管家，管家有咩做啊？管理交喺你手上嘅所有財物、人物，係嘛？所有嘅嘢。咁呢3個喺世上嘅管家，就變成咗不義嘅管家啦。有冇留意？我哋咧喺教會裏面當佢哋參與建立律法嘅時候咧，佢哋係被分咗某一啲嘅繼承地，變成一個管家職務噶嘛。我哋係管理神俾我哋嗰個土地。而頭先講嗰3批人，法官啦、州長啦、呢啲總統咧，佢哋所管理嘅係更多嘛。但係佢哋成為不義嘅管家，不忠信不義嘅管家。原來咧，每一個領袖咧，有時咧，我哋相信每一個我哋被教導啊，每一個領袖都係神所揀嘅嘛。記唔記得？世上嘅領袖咧，都係神所揀選，咁但係佢哋係不義嘅。咁呢啲不義嘅管家咧，係被稱為假冒為善，佢同不信者係同罪嘅，即係喺外層黑暗嗰度啦吓。咁所以咧，佢話你哋要祈禱，令到佢哋嘅耳朵咧係聽得見你哋嘅呼求，等神咧用慈愛待佢哋，令到呢件事咧唔會發生喺身上。我告訴你們呢啲事咧，93節，好使所有人咧都冇藉口，讓嗰啲明智嘅人同埋統治者能夠聽到，係知道佢哋從未想過嘅事。呢一班人，就算係地上嘅統治者，佢都要必須去聽個福音。我哋要話俾佢哋聽呢個福音啊，等佢哋咧係
了解我哋面對嘅咩困難，同埋之後我哋揀選領袖咧，要揾嗰啲明智嘅，揾嗰啲好嘅啊！我要咧着手咧係成就我嘅事。神眼中有啲咩事咧？佢有奇異嘅事嘅。佢話我奇異嘅事咧係讓世人能夠分辨義人同埋惡人，因為當時聖徒咧係冇 help 嘅，即係冇人幫助佢哋。冇人幫助之下咧，就會有好多個問題出現。但係神咧，佢話俾佢聽咧，你要同嗰個州政府咧，甚至國家咧，係同佢哋攞翻你應得嘅嘢。你要用呢個方法嚟解決呢個問題。州政府唔制咧，我哋就去聯邦嗰度，即係去到總統嗰度。我用我嘅方法咧，會成就一啲好奇妙嘅事。咁仲有咧，嗰個僕人西德尼吉伯特咧，當我哋賣嘢嘅時候咧，我嘅倉庫咧唔可以賣俾我嘅敵人，唯有嗰啲主教倉庫啊，有好多。因為如果佢哋要走咧，要賣好多嘢出去嘅。但你賣邊個接收咧？我哋又要好小心啊！唔好賣俾我哋嘅敵人，唔好俾嗰啲咧我哋所指定喺嗰啲以我嘅名稱稱呼嘅人同意之下咧，俾我嘅敵人污染。因為咧呢啲事咧，我已經命令啦。如果我哋咧將屬於我哋嘅土地、我哋嘅嘢咧，係俾我哋嘅敵人咧，呢件係非常嚴重嘅罪嚟嘅。咁當時咧，佢有到好多土地攞唔翻嘅，就算攞唔翻咧，佢都唔好賣，因為即係而家訴諸法律啊嘛，係咪？訴諸法律嘅時候，有可能攞翻啦。法律唔聽嘅時候，我哋永遠有個 right，呢個地方係屬於我哋，即係我哋可以咧之後係 claim 翻啊，呢個係我哋嘅吓。咁即係我嘅人民咧係要去追討嘅，而且堅稱咧我哋係擁有呢個土地嘅。雖然咧我哋並未准許住喺嗰個土地，即係買咗啦，雖然冇人住，但係呢個都係我哋嘅地方嚟嘅。咁然而我唔係話佢哋以後都唔能夠喺嗰度啊，只不過而家佢哋結出同我哋角度相稱嘅果子啊，佢哋未結出相稱嘅果子。如果佢哋係結出呢個即係結出呢個相稱嘅果子嘅時候咧，我哋係可以咧俾佢哋住喺嗰度嘅。咁因為呢個地方咧，其他人係唔可以繼承嘅，只有咧即係神所揀選嘅人民咧，至可以繼承。我哋講咗都好耐啦，用咗好長時間去講咗呢章經文。咁咧，我係為呢啲嘅經文咧揀咗一首歌吓，叫做 Make You Whole。Make You Whole 嘅中文我唔知係咩好啊，即係大家咧麻煩你咧去揾一揾 Make You Whole 嗰個讓你完全讓你完全呢個名字好唔好啊？我哋睇一睇個歌詞，然後聽嗰首歌啊。呢個咧就同我哋今日咧所講嘅題目好有關係嘅。咁啊，How can I face all this suffering 咧？我點樣面對呢一切嘅苦難咧？我點樣咧係即係可以承受呢啲痛楚咧？點解每一日咧都好似即係我冇可能面對得到啦？咁我啲祈禱係咪即係冇作用咧？我可唔可以忍受呢一切咧？神會唔會救贖我咧？喺我墜落之前，或者喺我即係跌倒之前，我可唔可以咧再忍耐多一日咧？呢個苦楚咧係即係超過我能夠承受嘅。有冇人咧係真係即係關心咧？咁呢個係第一段。第二段咧，佢話咧，我周圍咧全部都係黑暗，喺我心裏面咧嗰個平安咧係已經冇咗。我已經咧睇唔到我可以回家嗰條路，我唔知咧應該喺邊度開始，有冇人咧可以撫慰我嘅靈魂咧，同埋咧係即係治癒我，令我再次完全咧？
唔該咧，係俾我勇氣咧，讓我係更加堅強啦。咁呢個咁嘅苦楚幾時會結尾咧？係令我咧係再 hold again 嚇，即係俾我再得以完全咧。咁咧頭嗰兩段咧係一個女仔唱，問咗好多嘅問題。我今日面對嘅苦難點算咧？幾時會完咧？咁紅色嗰個咧係一個男士嘅回答。佢話咧嗰度咧有一個人咧係將佢生命咧係賜咗俾我哋，佢會咧係承受我哋嘅痛楚。如果你有信心同埋相信佢嘅時候咧，佢會令你咧係再次完全。佢嘅慈愛咧，佢會咧係去即係聚集我哋。咁咧你嘅心裏面嘅平安咧係將會大嘅。咁你係相信佢係會治愈你嘅靈魂。如果你去走向佢咧，佢會提升你，係即係再次令到你咧係完全嚇。嗰個 hold 字咧，我就用完全呢個嚟翻譯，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幾好。不過咧喺呢度我暫時用住先。佢話咧，你今日咧覺得你自己咧係支離破碎，你有苦難，其實當中有個人咧係幫緊我哋，就係我哋救主耶穌基督。佢話只要你有信心，只要咧你係再次係歸向佢，你可以跟住啲歌詞咧嚟唱呢一首歌，好唔好啊？嗯。How can I face all this suffering? How can I bear all this pain? Why does each day seem impossible to face? Can all my prayers be in vain? Can I endure it all? Save me before I fall. Can I hold on for one more day? This pain is more than I can bear. Does someone really care? Darkness appears all around me, and peace is gone from my heart. I can't see clearly to find my way back home. Can't find a place to start. Can someone touch my soul to mend and make me whole? Oh, give me courage to be strong. When will this suffering finally end? Will I be whole again? There is one who gave his life for you. He'll take your pain. If you have faith and trust in him, he'll make you whole again. With great mercy he will gather you, and grace
呢首歌好有意思係嘛？如果你睇個歌詞嚇，咁即係大家唔好擔心嚇，你個苦難要等我去教阿喵喵點樣唱呢首歌至得，或者我哋每個人都應該識唱，特別係講即係耶穌基督已經係為我哋承擔咗呢啲苦楚。好好感謝大家，因為已經7:04啦。咁同埋咧，由於之前前節我冇錄到啊，咁可能你需要俾少少時間咧，我將佢哋再夾翻好佢，然後至掟出嚟。咁所以咧呢個 video 咧可能會遲啲出嘅。咁如果有人問你點解咧，你就麻煩話翻聲俾佢哋聽。唔該晒。